當初嘅形式咧就係擔檔口嘅，後來轉為推車仔。因為擔檔口時真係好辛苦㗎，推車就方便啲。咁就我哋由1940幾年已經到而家㗎啦，即係將近接近70年嘅歷史㗎啦已經。就係因為嗰時咧，我爸爸就好勤力㗎，一係做到唔停手咁樣啊，咁啲人咪叫佢做阿停叔停叔。咁後來我爸爸咪改個名咪叫吳停記咯，咁做到唔停咯話。我亦都諗過呢個問題，失傳咗咪好可惜咯，我覺得好可惜。咁後來咧個仔就話肯做，佢肯做咁我教佢做咯。但係教佢做冷糕嗰啲嘢咧就唔係我講你聽落幾多嘢落幾多嘢就可以嘅。嗰整冷糕就要靠經驗㗎嘛。咁佢而家都跟我成10年㗎啦，即係而家我可以放心俾佢做㗎啦已經。因為我一早出去做嘢㗎啦。咁啊係後尾我媽咪同我講話，爸爸身體即係比較年紀大啦，比較差啲啦。咁問我有冇興趣翻嚟接手，問我翻嚟學。咁我就同我太太商量過，咁即係佢都好支持我嘅。咁就其實佢話翻去試下咯。咁始終即係話晒都係自己嘅家業。咁咪嗰陣時我係揸緊的士嘅，咁揸朝頭早咯，晏晝唔揸咯，租俾人揸咯，咁晏晝翻嚟學咯，咁跟住學咗大概2年到左右咧，即係基本上可以做得出嚟咯，咁但係始終佢整紅豆餅同埋整冷糕，佢即係分時間，因為你朝頭早仲有好多準備功夫去做。咁你做好咗啲功夫先至可以晏晝開檔嘅，咁就索性唔揸啦，直情全職翻嚟，咁都有成5年啦，都要5、6年時間我自己先至即係接受到我自己做嘅嘢出嚟咯，因為我比較有啲執着，即係初我會掉嘅，即係做得唔好我掉晒佢，我會自己試咁樣咯。即係好特別嘅，即係我覺得我做啲嘢出嚟咧好食，人哋讚咧我就好滿足嘅啦已經嚇。我唔理佢有生意冇生意好，總之有種滿足感，我就會繼續做㗎啦。嗰個滿足感其實真係好開心嘅因為即係譬如你買件紅豆餅幾蚊件，你賺咗幾蚊咁但係人哋話哇好食喎，食完之後佢又嚟買，佢食完之後佢又或者會打包幾個走。咁即係唔好食嘅佢唔會買啦，當然佢唔會打包走啦，係呢種嘅喜悅啦，滿足感咯。